Hello，好耐冇見你，我哋嚟咗個咩嘅世界？我都唔知呢度咩嚟㗎，抽嘢㗎，我唔知咩嚟㗎嗰啲咩嚟㗎？冇錢嘅。喂，我唔要 Roblox 嘢啊！唔該，我唔要 Roblox 嘢。我可以撳到隻寵物，又高又威猛㗎喎，好似幾好。喂，200蚊、1000蚊梗係買過啦！松鼠大彈，哇，係一隻垃圾鼠。裝備咗啦，松鼠，應該就開心。唔裝備，我要變到我隻好細隻嘅嘢變大。然後就可以嚇死晒所有人，變大啊！200蚊一抽啊，好貴！哇，橙色嘅垃圾套啊！裝備，我隻鼠好大啊！我隻熒光套啊！其實咁樣換嚟換去好咩？講真，哇！然後呢隻，大家變細粒，大家都要變細粒，細粒。5K， 哇，變大粒啊！我原來已經不知不覺有5000K啦，搞錯呢隻先。係啊 ，OK 啦，開蛋啦！哇，黃金唔知乜，哇，金閃閃到，以為自己好勁，其實差㗎啦。衝啊，長大啊，紅人變成一隻，大家都黃金金嘅，好咩？群組箱啊，群組箱正到啊！加入下群組先。群組，有福利點唔攞咧嚇？你加入完成啊！喺返遊戲入邊，笑死啊！大型電視啊！我入嚟啦！加入咗群組啦，開得上啦！10K 啊，正啊！好似講到我成個變態咁。仲未得，我冇條碼，我唔知啊。好重咩你？
重新入嚟嘅，搞錯。邀請好友，邀請好友，邀請好友啊！唉，有冇人會回應我呢？要等到第二地啊！救命！好慢啊！喂，呢個遊戲好攰啊！喂，呢個遊戲咁㗎，好慢嘅。最少拍個10分鐘先完啊！我想自動撳啊！原來可以自動撳㗎。一個個禮包喎，好貴。點解魔法重生啊？1 hour later 啦，就係要。漫長嘅時間。咁我哋就望住呢隻松鼠慢慢成長啦。大家唔想睇都可以skip 咗佢最後，因為係啦，大家都知嘅啦。我哋就慢慢睇住呢隻松鼠係幾大啦。點啊！我都冇嘢做噶啦，係嘛？所以我只可以喺度點。撐到10分鐘我就可以休息噶啦，你知唔知啊？點解好似有啲晦氣嘅咧？拍片應該要有精神先啱噶嘛。越嚟越大啊！定冇大過啊？算啦，仲要交表。交表啊！專業，你邊度專業啊？點解咁慢㗎？我唔要，多謝晒。我係有意志㗎，你知唔知啊？我冇意志點樣做 YouTuber 啊？我想少咁樣啫我垃圾嘢啊！雀仔咧，今日就算，我今日冇今日啊咁樣，就係好啦，我哋要睇住隻雀仔長大係嘛？衝啊！雀仔變大。我話幾大都得㗎，其實。每日本身有啲咩㗎？幾個垃圾嘢係咪？自動放彈器我而家MB 都咁平嘅咩？9.5M 啊，救命！勁啊！又係一隻臭雀。
變大啦，着咗。我仲係菜鳥嘅，我唔想變菜鳥啊！點解隻鳥可以咁細嘅？唉，重新啊！重新，喂，重新。Oh my god！我中意掃人。你話我掃人咁冇禮貌嘅？唉，終於嚟到艱難嘅10分鐘啦！唉，好開心啊！呢個遊戲好慢啊！唉，咁今集就嚟到咁多啦。我係電神，大型電神，我求訂閱，但係我唔求訂閱，我求點讚呢，同埋睇人嘅數量。同今集就嚟到咁多啦，咁就嚟到咁多啦，大家開心快樂嘅新年過期，假期過咗啦，然後我哋要喺度忙碌嘅溫書嘅學期啦。我知道大家好捨唔得，我都好唔捨得啦，仲要俾人收咗 iPad 啊，真係咧。咁今日就嚟到咁多啦，大家聽日見吧。咁今集嘅時間嚟到咁多啦，大家拜拜。好。